我哋嘅尼羅河之旅喺開羅呢一站呢，就安排我哋入住咗呢一間酒店萬豪酒店 The Cairo Marriott Hotel。間酒店呢，就位於尼羅河上邊一個島，就叫做 Jazeera Island。呢一間酒店呢，就好特別，因為其中一部分以前係一個皇宮嚟嘅，所以呢就保留咗好多皇家嘅風格嘅裝飾。但係最重要都係呢間酒店嘅員工服務態度非常之好，好有禮貌同埋好有負責心。我記得呢，我初入酒店嗰時候就一定要經過安檢嘅。我將我銀包同埋護照就擺咗個袋入邊，我居然過咗安檢之後唔記得攞，一直走到我去辦入住手續嗰時候先至發現。咁我好倉皇咁樣走返去安檢嗰度，我以為一定有問題噶啦，唔見咗噶啦。嗰啲工作人員呢，原來幫我好好咁樣保管住，直到我去攞為止，所以我對於佢哋非常之感激。仲有員工嘅英語程度亦都係非常之好，所以溝通上完全冇問題。呢間酒店呢，就由2間20層高嘅大廈組成，而中間呢，就夾住咗呢一個皇宮。呢個皇宮呢，就叫做 Jazeera Palace, was one of the Egyptian royal palace of the Muhammad Ali dynasty. It was built by Khedive Ismail in 1869 to entertain dignitary coming for the opening of the Suez Canal. OK， 房間開箱，呢間係 Marriott on the Nile， 幾靚間房。雙人床，好，已經有晒佢嘅 coffee 茶 tea。出邊睇個景如何呢？有河景。呢個廁所細一啲，唔好大個。係啊，係細啊 ，compare to 其他啲hotel 我哋去過嗰啲。值得一提嘅話，就喺酒店入邊有一間餐廳，就叫做 Egyptian Nights Garden。你可以選擇坐喺入邊，或者係坐喺出邊。火之熱辣辣啦！我通常好少喺酒店嘅餐廳食嘢嘅，不過呢個就例外。我食咗2晚都有現場音樂表演。呢一個魚焗飯呢就好好味，好多 spice，
不過我最愛都係呢個羊腿飯，特別係佢嗰個飯係啲 seasoned rice，黏黏地好似糯米飯咁，入邊仲包憑咗一層一層嘅脆脆地嘅 Egyptian bread， 所以咬落去又黏又脆。嗱，呢一餐價錢都唔係好平啦，74蚊美金，喺當地嘅生活水平嚟講都算係奢侈啦。嗱，喺我介紹呢間酒店早餐之前呢，我就話呢條視頻嘅最後3分鐘就有講下喺酒店附近嘅街景，可以更一步了解喺開羅繁榮地段嘅景象啦。呢間酒店係主要分開，中間係嗰個舊嘅皇宮，跟住有2個高樓係新起嘅。我哋係其中住一個。而家我就喺1樓嗰度，好，係啊，呢度好多地方都有保安嘅。嗱，我哋住喺叫做 Zilmak Tower。Yes, yes。Omar Cafe， Shukra。哦，所以行入邊 ，OK。咁啊，又要經過 lobby 大堂啦。要經過呢度。嗰日我哋初嚟都經過呢度，呢度就係佢嘅 Morning。下低，落去下低。735係咪我哋 ？OK，Omar Cafe 就係食早餐嗰啲地方，就係睇下覓食嘅大堂點啦。首先啦，佢哋又有幫人整 omelette 嘅地方啦。好似有炸春卷，其實就唔係炸春卷。咦？We got oatmeal。麥皮，有 cheese sambusa、meat sambusa、spring roll 真係春卷喎。呢邊咧就有所有嘅好多唔同嘅 cold cut 啦。呢個 pate with olives and pepper， 嗱呢個就唔同啲，有 mackerel， 有 smoked turkey， 有唔同嘅，呢度有整waffle， 有 Nutella。一早起身可以有好多沙律食啦，有 falafel， 成日都有 falafel。So this beans and falafel together eat in here. Oh, okay.呢係咩嚟㗎？係咪有肉㗎呢啲？有 sausage 啦，有 chicken 同埋牛肉同埋豬肉，唔係冇豬肉嘅呢個穆斯林跟隨。有菠菜 potato grilled mushroom。
Moroccan couscous with veg， 呢個Moroccan couscous with vegetable， 摩洛哥，跟住呢個係雞蛋啦，唔同嘅 scramble egg。呢度咧又有smoked salmon 啊，呢啲嘢可以幫你切嚟食 smoked salmon。呢度係新鮮嘅 muesli 啊，呢度就係啲水果部有新鮮嘅菠蘿咗㗎嘛 ？In okay. I get some pomegranate. Hummus. Rava. Hummus. Rava. Hummus. Rumor. Yeah, I know. Yes. Shukra. 跟我試下呢個 salmon with beetroot。有人幫你切嘅。Shukra. عفوا再加啲 Kiola， 我中意有啲 yogurt， 我啲 yogurt with yogurt salad with cucumber。呢啲咧就係埃及人，我個導遊話係每日嘅早餐㗎啦，通常就係 falafel， 入邊係炸嘅，同埋豆 beans 湯加落去一個 Egyptian bread 入邊。佢入邊已經擺咗就係擺咗啲 falafel beans bread 係咁樣㗎。呢度咧就係酒店附近嘅街道，非常之繁榮，不過咧好嘈吵，好似佢喺度賣炒栗子，真係一個好虔誠嘅穆斯林。當地嘅中華料理。埃及人揸車好鍾意響安嘅，睇嚟嗰啲巴士係冇門嘅，跳上跳落都得啩。We're gonna go here? There's a 5-minute walk. Oh. 睇嚟開來過馬路都要膽大心細，自求多福。我就唔知呢間鋪頭做乜嘢，不過有個衣車喺度，可能幫人哋改衫啩。睇嚟違例泊車啊，直情拖咗佢啊！
Shukra 觀看。